一個人由香港玩到成都、林芝、拉薩、西寧、敦煌、新疆烏魯木齊，而去到依家嚟到蘭州啦。唉，真係覺得自己好 lucky 啊！趕到最後一班高鐵，見翻呢個青藏列車，哎呀，好懷念啊！好似係好耐之前嘅事啦，已經。依家係夜晚10點幾，快啲翻酒店，拜拜。依家係12點半左右啦。今朝一早起身喺度 plan 行程，諗唔到去邊，跟住呢就即興 join 咗個半日嘅 tour 去呢個水脈丹霞。咁我依家距離集合時間仲有個幾鐘，食個牛肉麵。食呢間馬鞍軍，對蘭州完全冇概念啊！諗住去食一碗地道嘅蘭州牛肉麵做早餐，點知成碗紅色 handle 唔到。而家嚟到呢個蘭州水脈丹霞國家公園，超抵！我呢個 tour 係50幾蚊，包埋門票咯。我想講本身一張門票已經係80蚊，但係我係50幾蚊，包埋交通，包埋門票。哎唷，好慘啊個駱駝！我頭先睇咗攻略，咁呢嚟呢度水脈丹霞咧可以有2個玩法嘅，一個就係比較輕鬆版啦，咁2個鐘就可以行晒噶啦。咁有一個就係深度版啦，就需要4個鐘以上嘅，因為佢中間係有徒步嘅部分。我而家發覺呢，我嚟翻蘭州啦，咁蘭州同西寧都係近嘅，咁佢都係海拔有啲高嘅地方，開始覺得行步路又開始喘氣啦，又有啲缺氧咯，但係冇乜感覺，淨係有啲喘氣。啊，呢個觀光車係咁樣嘅。有電梯，唔知得唔得？如果咪就要行呢條樓梯，係免費嘅。以前去張家界，如果想搭電梯係要俾20蚊，唉，太好啦！呢一日嘅天氣比較陰啊，但係其實肉眼睇都係覺得好壯觀。行到嚟呢個夜市，大家勁早，好似都冇人。路邊攤食飯，14蚊一個炒麵，超有鑊氣。終於開到過嚟呢個中山橋，啱啱還咗車，依家嚟到呢個黃河第一橋，即係中山橋，好熱鬧。行下啦，我覺得有啲似上海嗰條橋啊，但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我覺得呢度夜晚都靚嘅，但係我覺得日頭會好睇啲咯，因為而家睇唔清黃河，而家好似淨係一條有燈飾嘅橋咯，係靚嘅。冇乜感覺，對面有啲中式嘅建築咯，跟住嗰度貌似有條街。嚟到呢個正寧路小食夜市，本來都冇諗住嚟嘅，不過而家有車，想去邊就去邊。呢度有啲似台灣夜市嘅感覺，咁我兜個圈走咗，我冇咩想食。哦，就係嗰個雞蛋，係長隆啦 ，Crazy 老馬家，間間都係老馬家，我諗是當一檔都好食。走嚕，一兩袋，跟住又揸回影仔返去啦。原來啲店員係會問你要幾多斤辣子，如果冇特別要求，佢哋會俾例牌嘅你。
嚟到黃河邊，跟住側邊有得坐，幾超呢度，休息下。唔記得咗叫3盒茶定3部茶，係咁樣嘅，30蚊。跟住咧，佢仲俾咗一壺熱水。以前細個屋企都有呢啲熱水，跟住就焗一陣。多少錢啊？來一個吧。辣椒不辣的？辣的吧。我諗起我喺西寧買嗰個20蚊1公斤，呢度係15蚊1公斤都冇，半斤啦。不過喺呢個景點買到就算啦。就所以佢有一條圍欄遮住，如果唔係都幾舒服。發呆很適合發呆，最好唔好搭呢個叫羊筏，係咪叫羊筏咧？係啦，因為我而家就咁睇都覺得好危險啊。不得不說，以前我都租過美團嘅電單車，佢依家係有埋頭盔，係啦，一定要戴頭盔佢先俾你開車，非常好。走嚕，好豆泥餡片同埋咩皮，仲有分高檔同水洗。又走了，酒店住呢度樓上，跟住依家先發現隔離係我上次行過西站夜市。翻去要數下我搭咗幾多次高鐵同埋飛機去機場食間牛肉麵啦，係行咗10幾分鐘過嚟，有啲遠。蘭州牛肉麵今次記得啦，店員有問我要唔要小辣，比市區貴8蚊，可接受。超多款酸奶做手信，買咗個雪糕酸奶，同埋一大袋勁多味，有8盒膠醋，全部都係5、6蚊。留咗去蘭州幾日就臨時決定走啦，飛咗去廈門 join 我嘅屋企人啊！1個月嘅旅程就咁樣完結啦。本來仲諗住去埋九寨溝，不過下次先啦。